隻馬9月曾經心律不正常，但係復原到都冇。係啊，咁隻馬之前開頭嚟到香港嘅時間都係健康上面咧係有啲棘嘅，係除咗心律不正咧，同埋佢個唞氣咧都係有啲唔係咁好啊。咁就經過一輪嘅適應期啦，今年喺從化市呢個學習一課比一課進步啊。隻馬喺從化兩個試習都看頭跑第一啦，係咪原本計劃當場都係放埋呢場都係出嚟順住佢走啦，最緊要因為之前佢有個底都係唞氣都係麻麻地，都係順住俾佢走啦。都見到入到直路嘅時間，隻馬都仲係比較生，都仲係比較自戀。希望佢跑完呢場再進步啲。場主佢都加咗個配備咧，係咪幫助佢唞氣啊？係㗎，加咗個卡車鼻箍，令到佢唞氣會唞得好少少咧，幫佢。因為外地其實贏1200啦，但係今場1400啦，係咪都係中距離大一場？佢屬於一隻均速大步嘅馬，係啦，均速大步嘅馬。咁1400米，我相信係即係你外國1200同香港1400嗰個大家個 pattern 係唔同。我相信佢係屬於1400或者係可以再長少少嘅路程馬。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Thank you。